好多大排檔，都已經係冇啦。佢係香港嘅廚師嚟嘅，所以佢都認證話好嘅，應該真係好好嘅。嚟咗台灣之後咧，第一次食呢個最好食嘅。自從士多媽介紹過長記呢一間喺淡水嘅食香港式粥粉麵嗰啲之後咧，咁咧已經咧有差唔多5-6個人咧就同我私信啦，或者咧就同我講話，喂，不如去食咯，不如去食咯咁樣，跟住叫我一定要去食下咁樣。所以咧今日終於咧就帶埋我阿爸阿媽啦，咁啊一家人咁樣過嚟食啦，終於有得食。這個真的是香港的粥，香港人也認真。你哋係通道唔滿足啊？係啊！謝謝砂糖粽好食㗎。兩個幾啊？係啊！起晒你底嘅，起晒我底，唔可以做壞事啊！啲牛肉好唔好食啊？幾好啊嘛！佢係香港嘅廚師嚟嘅，所以佢都認證話好嘅，應該真係好好嘅。我而家4碗，齊晒啦，即係我爸爸話啲牛肉都好好食啊！係啊！手打我係用酒樓嗰個老師傅我唔係自己自創，我冇咁叻嚇。有啲打自創嘅，有黐線嘅招牌自創嘅。傳統仲犀利啦！好食！多謝晒。好做嘢。牛肉球咧係我喺嚟咗台灣之後咧第一次食呢個最好食嘅，所以牛肉球一定要食，真係。Hello， 喂，我聽埋個靚女一齊，我咪好舒適。有睇你知靚女。主持啊，曾經靚女，一定係啊，係瓜子口嚟㗎，而家都靚嚟㗎，係咪？係啊，都係一樣咁靚。做到殘辛苦啊！去咗101啦，見到。係101都知道啊。係啊，幾大仔。多謝你，真係有睇嘅。去咗101啊嘛，你哋。係啊。85樓嗰度。我都未去過，你叻啦。佢都未去過，翻嚟好靚嘅夜景。其實冇乜動力啊。到而家咁嘅年紀咧，有時啲地方好似話好特別、好靚，其實都好多地方我哋都叫做去過啦。已經冇乜動力啦。你話特登自己飲去唔好去咯。係啊。你又有家人咁一齊去。有款約埋咧，仲要去咯。係咯。你嗰個 best friend 咧 ，Julie 咧？佢冇啊，今日冇嚟啊。我哋一家人係啊，超級粉絲。又唔問你幾時嚟我嗰度嘅，我就睇你幾時。我實會理，我都想嚟好耐啊。你又改咗時間喎，原來。冇辦法啊！我一個上午已經賣到8899咯。咁你仲登多咁多個鐘，冇意思咯喎。係啊。我爸夾埋我喺屯門開咗60年。邊度？屯門藍地，好多大排檔，都已經係冇啦。係咯，越嚟越少啦，後尾。冇啦，而家數埋得幾檔㗎啫。係啦，60、70年代最旺嗰時最多。有時北河街都有嘅。即係啲老闆走咗，係啊，北華街俾你㗎。係啊，唔發嘅，只可以判俾配偶。哦，配偶。仔女唔可以停滯。個制度係咁，因為唔想有大排檔呢樣嘢。係啊，你想慢慢。早期係覺得可能英極時期嗰時咧，就即係安住我哋呢一批做街邊賣嘢嗰啲人，咁就俾你安置入去啲大排檔又好，或者街市又好咁樣噶嘛。係咯。咁後期就冇啦。你而家食飯未啊？未自己？仲未食？喂，1點半嘞喎。早午晚餐都一齊。早午晚餐一齊，唔係啊！我一日食一餐啊。你國語好多時都係咁㗎啦。哦，好多時。所以我呢啲咧辛苦都肥嘅咧。你講國語嗰度收咗我。我收咗啦。我都唔知年幾肥嘅。你嚟幾年啦？而家北京返國。
4、5年啦。哦，同我差唔多，係啊， 4、同我差唔5年多。啦，同你差唔多。係。咁你講啲國語又講得幾好。我冇講國語，我啲國語好慘喎。佢而家一路講緊廣東話。我呢個語言天分係負分嘅。哦，所以你呢啲國語都講唔到咩？我講到，我去市場買嘢，會溝通簡單嗰啲就得啦。你話好深入嗰啲，人哋一聽一開口就知你都唔係台灣人。我開口都知啦，你邊度人啊？你好多啊！你好多謝。我呢啲地頭係唔入流嘅，所以冇乜必要唔好講住，真係。對住鏡頭唔好講嘢，死緊。你好都可以講嘛？你好。跟住鬧緊。你講得幾好喎！點同啊老師喎？老師梗係好㗎啦，老師。但係其實好多台灣人都覺得我講得知道我係有啲口音好明顯嘅。咁必然嘅啦，因為我哋咁甜先入過嚟。係咯，唔同後生，好似我個女咁10零歲過嚟讀書，佢完全冇我哋啲口音嘅，成個台灣人㗎。係啊，我仔都係啦。係咯，所以唔同嘅。係啊，講得到溝通到就得㗎啦。我30年我係咯，佢都係75啊，但係阿爸就犀利啲，好後生啲。係啦，後生好多喎。因為佢有翻工。有咩秘訣啊？好啊，開心。係啊，你係咪晨早去揾咗唐僧翻嚟你都食啊？呢個蜘蛛精嚟。咁你又差啲喎蜘蛛精，勾人啊唐僧咯。搞笑。好啦，你都唔阻你。好，多謝。拜拜。媽咪睇下，係咪好犀利啊？好勁係咪啊？靚唔靚啊？腳軟添啊！哇，幾犀利係咪？我都好遠嘅，望到好啊！係啊，幾遠係咪啊？睇啦嘛，睇下你就知嘅啦。咩啊？嗰度啊，生得好玩啊！